我而家要 double check 咧，我嘅信號燈有冇問題？有冇問題？咦，冇問題喎！試下右邊嘅信號燈先。咦，冇問題喎！真係冇問題喎！我左右邊嘅呢個信號燈都冇問題。我唔知點解上個禮拜我揸車咧，即係喺馬來西亞吉隆坡啊，打信號燈咧係冇人讓我嘅，真係咁趕時間咧，唉，真係放鬆啲啦，後生仔女打食呢係想俾你知道，我哋真係要轉右轉左，唔係我哋打食呢嚟做咩咧？打食呢原來係俾你哋唔讓我哋人。我知我好天真，喺馬來西亞吉隆坡或者馬來西亞每一個地方都係咁嘅。又或者有啲朋友講：你第一次喺馬來西亞揸車啊？係啦，但係咧，如果減少呢啲不文明嘅呢個行為，世界真係會變得更美嘅。道路安全，希望大家開開心心過新年。拜拜。